近排咧就好多居屋收樓啦，之前咧就係宏展收樓，今日咧就去到邊咧？朗天苑，朗天苑街坊就收咗樓啦，恭喜晒朗天苑嘅街坊啦！今日咧就過嚟朗天苑，我哋都係一樣對接工程，對接水電，上去睇睇啦。呢度咧係朗天苑嘅400幾尺嘅居屋單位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近2間房嘅，咁點樣規劃咧？我哋同大家講解下先。呢度咧門口咧，我哋會做一個獅子櫃到呢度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咧會放一個雪櫃位，係啦，上邊都會有翻個儲物嘅，咁你呢邊有個成組嘅櫃喺仔度啦。係啦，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會做一個到頂嘅儲物櫃，咁啊到時會有一個拉出嚟嗰啲鞋櫃，即係儲物櫃，咁呢邊會做翻個膊身向住呢邊開嘅，咁呢個就係門口位要做嘅嘢啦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呢邊咧會做一個餐邊櫃嘅，餐邊櫃咧我哋都會做翻個酒櫃啊嗰啲剩嘅，同埋個儲物。咁呢度咧會間一間房，首先我哋會喺呢邊咧做個電視機櫃嚟間房。咁呢個位置會做一個隱形門嘅，係啦，呢個門入到去咧，呢邊會做一排嘅衣櫃啦。咁呢邊有個化妝台，咁呢個位置咧就會做一個5尺嘅大床，咁呢個就一個主人房啦。好，仲有一間細房喺呢度嘅。細房喺呢度咧，我哋因為呢個門口都幾闊噶啦，咁我哋就會用呢邊咧就間翻個少少嘅高櫃收窄個門口。咁呢個高櫃咧就向住呢邊用嘅。OK， 咁呢邊位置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4尺嘅床。咁啊床尾咧會到呢度咧會做一立嘅衣櫃㗎，但係咧衣櫃呢邊咧會下邊會薄身啲，上邊會深啲。咁呢邊咧有個到頂嘅衣櫃，咁對面對住窗，我哋有一個梳妝台嘅。OK， 呢個都係會做一個隱形門咯。好，去到廚房先。廚房呢度都係一樣，我哋會拆咗呢啲掃台，咁啊拆晒啲地磚、牆磚，咁啊重新鋪過晒。咁我哋會做翻一個 L 型嘅櫥櫃嚟嘅。上邊咧都係會做翻吊櫃，係啦，鋁扣板都會做翻個鋁扣板天花。咁呢邊就廁所一樣，我哋都會拆翻啲地磚同埋牆身磚嘅，都要換過晒噶啦。咁啊呢邊都會做翻個乾濕分離啦，馬桶位都照晒喺度嘅。咁你呢邊做翻浴屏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咁呢個係洗手盆嘅，咁我哋會轉翻呢個位置。咁啊，做翻呢邊個曲形嘅洗手盆咯，係啦，鏡櫃咧都會係呢一欄，上面都會做翻個鋁扣板天花，係啦，基本上咧就係400幾尺嘅單位，2間房就咁樣做啊。整體嚟講咧都 OK 嘅，禮油風嘅設計。如果大家想知道落地效果，留意我哋嘅 channel，OK。